好，咁啊嚟到第二節嘅時間啦，咁就我哋咧都頭先 break 嗰陣時候咧，都仲未見到阿 Eddie 就有反應嘅，咁啊，所以可能我唔知佢係即係仲 check in 緊啦，定係喺咩 stage 咁樣啦，咁啊，anyways，咁我哋就繼續先啦，咁第二節開始，咁啊就等KO update 一下個市況，因為講下個市就況先。係啦，嗱，咁今日就美股就開啊，唔係喎，今日美股美股今日休市喎，係假期又係。嚟嘅，咁係啊，啊呢個可能係比較新近啲嘅假期，所以阿 John 啊未必記得。係啊，我都真係唔係好為意，老實講係即係，因為我喺美國嗰陣時就冇呢一個啊嘛，所以其實呢個假日期咧，我都有啲都真係有點而係陌生嘅，佢哋叫 係啊，今日嗰個 Juneteenth 假呢期係叫 個係 Juneteenth。Juneteenth 咧就係其實係紀念即係嗰啲美國黑人民權運動嘅一日啦。咁係即係正確日期應該係6月19號嘅，咁所以係即係即係仲係6月10幾號咁啊，Juneteenth 啦。咁啊事件我就冇去深究啦。總之就係同呢個美國黑人嘅呢個民權運動有關。咁就係拜登政府咧喺2021年嘅時候先至新增嘅一個假期。咁所以咧今日咧美股咧係冇市嘅，咁但係 futures 咧都仲有繼續係有 trade 啦。咁而家見到誒道瓊同埋 S&P 500咧都分別係跌緊差唔多1%嘅。咁呢個Nasdaq 咧就跌緊1.2%啦，small cap 就跌緊1.4%啦。咁頭先見到即係個investing.com 個 headline 嗰度都有寫就係話英倫銀行咧就維持息口不變就4.25，咁相信呢個一陣間阿 John 可以 comment 下啦，即係對於呢個減息嘅步伐啦。咁見到即係普遍都跌喎，即係 DAX 就都跌緊1%啦，法國又係跌緊1%，即加意大利啊、西班牙啲都係跌緊1%。咁今日港股都跌得多嘅，今日港股都跌咗1.67%啦，H 股又跌少啲，跌0.5%。咁新加坡跌咗1.2%啦。今日今日都跌得幾犀利喎，尤其是係見到即係之前升得多嗰啲咧，最近我唔知阿 John 有冇留意啦，一啲新消費嗰啲股票啊，即係例如係咩普普馬特啊、老普黃金哦，啊係啦，嗰啲咧，黃金啊，冇錯嚇，唔係，嗰啲都跌。我都覺得近期嚟講嘅話，其實啲個市係扯得比較緊要啲嘅，有啲即係古靈精怪嘅嘢咧，係爆升到好緊要，即係有啲喺香港啦，有啲喺 Nasdaq 上市嗰啲啦，喺一啲公司咁樣，即係無論係即係掛名 AI 又好啊，甚至乎中草藥嗰啲咁樣嘅話，即係完全係冇盈冇唔好話冇盈利啊，連呢個即係實質業務營收都冇嘅，都係升到即係爆晒燈咁樣。我覺得即係有點而係即係嗰種即係咪即係我又唔想講話叫瘋狂，但係都有點而狂狂地嘅一個味道嘅真係。咁呢隻都好誇張啦！呢隻 Circle 就啊，係即係最近上市嘅，即係 stable coin 嘅一個 trading platform。嗯。咁上市嘅時候應該係差唔多都冇100蚊，而家已經差唔多去到200蚊啦。琴日仲升咗33%添，咁都幾瘋狂下嘅。咁但係反而即係全打仗咁，但係油價又唔算喐好多喎。油價而家呢個奧蘭德呢個 WTI 嚟嘅，WTI 而家都仲係75蚊左右，咁係高咗嘅，即係比之前即係都即係可能去翻70、60幾、70嗰啲位係高咗啲嘅。咁但係又未去到話即係好似好恐慌咁樣高啦。咁黃金好似都反而係又係回喎，即係反而係即係呢一啲比較避險屬性比較強啲嘅，反而之前係即係打仗之前就見到個高位差唔多去到3400啦，黃金。咁而家都落翻少少，就都未去，即係都跌得低過3400呢個 level 嘅。咁睇下啲 currency 啊，啲 currency。
咁啊 yen 又都唔算，即係冇乜點，唔算喐得好勁喎。各個 currency 都咁啊，Euro、yen 都係過去一個禮拜都算比較平靜啲喎。Euro dollar 就即係跌咗0.9% 啦，Euro 呢個 dollar yen 就升咗1.3%啦，都唔算，都 currency market 就冇乜反應啦。對於今次即係呢個以色列同伊朗嘅戰爭。咁啊，crypto 啊，睇埋啲 crypto 啊，Bitcoin 就10.04萬，咁啊，過去7日都跌咗2.3%，咁啊，都係跌喎，即係又冇話哦，一打仗就啲錢就即刻湧入晒去啲即係叫做有避險屬性嘅東西，即係似乎都整個市況都出奇地平靜喎。如果以一個即係有呢個地緣政治衝突嘅情況嚟講，係，我都覺得係，即係如果其實有啲怪嘅啦，股市我覺得回吐，即係今日亞洲啦，歐洲嗰邊啦，你話跌咗1%咁樣，到底係真係因為嗰個即係中東嘅戰事啊，定係借呢個事件係take 咁啲 profit 咧？因為始終嚟講嘅話，即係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今年嚟講嘅話，歐洲。好多市場嚟講嘅話，個表現非常之亮麗啦。咁啊，德國亦就更加係即係屢創新高添啦。咁樣咁啊，睇翻亞洲地區近期嚟講嘅話，咁啊，港股亦都表現都相當之唔錯啊，係咪先嚇？即係應該就恆指未見到一個新嘅即係今年嘅高位嘅，應該係即係，但係就即係起碼都都去翻二萬四早兩日係兩啦。萬兩萬四幾啊咁樣啦。咁所以頭先再加上頭先你所講啦。近期有啲譬如話新股上市又好啊，即係啲真係即係個感覺上嘅市況即係幾熱鬧咁樣，咁啊即係借機有啲回吐咁樣，咁似乎係呢個情況。因為即係頭先你都講咗啦，如果你話真係一啲避險嘅傳統嘅避險嘅資產嚟講嘅話，其實係唔見到特別地有反應。黃金啦，你就算係譬如話美國嘅國債咁樣嘅話其實都唔係話叫做好明顯地反映緊嗰個對個係啊，國嘅債睇下個戰事。息率而家都4.38，10年期4.38，呢個30年期4.89，咁都係。係啊，其實穩定嘅，即係呢兩個禮拜嚟講，其實唔見話好大嘅。即係如果即係比着以前嚟講嘅話，出現呢啲咁樣嘅即係地區性嘅即係戰事紛爭嚟講嘅話，咁啊個 yield 肯定已經係急跌啦，已經係即係嗰個債券搶高啊嘛。Eddie 叫你放佢入去喎，係咪佢喺個 Zoom 嗰哎，度？哦係喎，等陣先啊，我頭先顧住寫個 tagline，冇留意到添啊，就係、誒咁啊，喂，hello，你好，Eddie，喂，咁啊，好啊，我哋而家係第二節開始咗一陣間，咁啊，阿 KO 就喺度講緊個市況啦，因為頭先第一節嗰陣時候，一開始就已經係急不及待啦，因為即係阿 KO 喺呢個美國翻嚟啊嘛，咁當然問一問就係佢喺美國嗰邊有冇見到即係呢個洛杉磯淪陷咁即係情況咁跟住就亦都我哋輕輕 comment 咗下呢個即係以色列空襲呢個伊朗嘅情況咁樣，咁亦都報告咗你今晚啱啱先到呢個耶加達噶嘛，或者等你又講下你而家個情況啦。咁啊，恭喜晒 KO，即係由地獄翻嚟我哋天堂啦！咁恐怖，未睇應該啊，呢隻地方係咪先？即係應該要帶住個豬嘴咁樣，即係報要道。啊，真係好危險啊！即係 LA 呢啲地方，即係應該改名啊，唔應該叫 Los Angeles，應該即係要講地獄之城啊，唔係天使之城。我覺得好短時間，因為我之後就要供出去，仲有即係要同老闆飲杯嘢，咁所以就哇，真係喂，night 呢 cap 度而家香港時間已經係10點2個字啦，已呢經係。度9點，呢度9點10分夜晚，咁就
初時以為可以避得開，點知一 land 咗時，跟住就話 Where are you 咁樣，哦，哇！阿老細咁有興致啊喂，咁我冇辦法，因為唔係好即係多機會成日可以即係 face to face in person 咁樣見到。咁啊，雅加達第一次，Jakarta 第一次嚟到。咁啊，唔係第一次嚟印尼，咁啊10年前到啦，就都係老闆嘅婚禮，我就去咗巴黎，咁就巴黎就第一次去，咁就第一次到埗呢個印尼，咁啊，如果 Jakarta 就係即係都係第一次，印尼就第二次，咁就中間居然 Jakarta 同 London 係冇直航機，即係我要係轉機先到。咁就咁當然啦，即係其實就中東三島同埋呢個火雞國嘅航班都係唔錯，只要唔好途經伊朗同埋呢個以色列嘅上空咧，就應該都安全。如果你開嗰個咩雷達嗰個航空嗰個網嘅話咧，應該都冇乜飛機夠膽飛向呢個伊朗同埋即係呢個烏克蘭啊。或者係即係以色列嘅上空都即係比較少啲。咁我今次就轉機就係喺伊斯坦堡嗰度轉，都唔係第一次。我諗之前我就算係做錄播嗰時，我自己環節都係喺伊斯坦堡嗰個機場都試過做錄播。咁但係今次，因為我應該成年幾好似冇喺伊斯坦堡度轉機，咁又係好老土啦，即係又係啲極權國家嘅表現啦，又係整個 WiFi 咁，即係因為我2個鐘喺嗰度啫嘛，我冇理由即係整個 WiFi pass 噶嘛，咁啊又要係碌你本即係登記你本或者係即係碌一碌你嗰本 passport 先可以有個 WiFi password 先可以上到 WiFi，真係好閪痕震，即係我諗啊，我以當都好驚係俾人 keep lab 定點？即係喺你個機場用 WiFi 咧，跟住佢已經係要登記晒你啲即係 passport 啊嘅身份啊等成，都真係幾誇張。咁嚟到呢度印尼就都幾似大陸嘅喎，即係個機場個感覺，任何嘢又係要你 QR code 掃啊，登記晒所有嘢啊，又即係啲保安啊等等成都係有啲似。咁啊，同埋我諗 KO 飛得多都係有呢個警覺性，或者即係有呢個 awareness。就係好多時咧，你雖然可能用特需護照或者係用 BN 圓圈啦，咁但係即係你一定要 check check 喎。雖然佢係寫你嗰本護照可能係免簽，但係好乞人憎嘅喎。佢唔一定免簽你就完全唔使做嘢喎。佢可能係要你整一個即係 landing visa。或者係即係點都要登一登記先，甚至你呢家如果用特區護照過嚟英國，其實都係要有 ETA。我唔記得 ETA 係咪 Electronic Travel Approval 定乜鬼？咁如果你唔登記先咧，雖則你同佢講過話可以，喂，我可以落地簽嘅喎，但係地勤有機會係唔俾你上機嘅。即係佢嗰個位可能會攔你嘅，即係會話喂，你冇合適嘅 visa，你同佢拗，跟住唉班機都走咗啦，咁啊好鬼煩。咁所以如果你飛去尤其是啲東南亞國家，或者你唔係好熟嘅國家咧，即使你本護照可能係有免簽咧，你都 check check 先。如果唔係係幾賴嘢喎，即係可能會影響你個行程等成，呢個都即係要有呢個 awareness。係啊，我去呢個加拿大啦，都係要呢個 ETA 啦，咁啊要7蚊加紙，咁都算 OK 嘅，即係又唔係好貴咁樣嘅。所以我咁啊，覺得就係佢咯，佢講就講免簽，但係其實呢啲又掠你少少。呢個印尼已經好少少。其實咁，但係例如日本就係即係你都係要上網填張 form 啦，即係基本上即係類似，其實都係填埋嗰啲嘢嘅啫嘛。不過有啲國家就要收啲行政費，有啲就唔使錢咁解。係咯，咁所以即係要留意，即係起碼日本嗰個大家熟悉，但係呢家都少咗好多人去，因為好似個個都驚地震。我聽翻啲人講啊，都未幾，香港都近未近嗱，都唔係幾，都唔係都唔係話即係咁少人嘅，不過啲好似唔係，不過啲機票好似真係平咗嘅。我
因為話時話，我嘅太太 actually 佢就而家又係去咗東京，去咗哦，佢唔問驚咩？阿雷太座，啊，佢話都未到7月，哇！即係趕尾班車。爭2個禮拜。你有冇問過七師傅係7月農曆定係新曆啊？大佬又爭好遠喎。唉，即係我只有想講就係你咩，即係冇辦法，即係呢啲嘢咧嚇。如果你想要去嘅話咧，你係會係幫自己揾到好多原因嘅，揾到好多解釋嘅。OK 啊，即係總言之係咁樣。OK 嚇，咁佢anyway 佢話唔緊要，我下個禮拜3翻嚟㗎啦。OK 都仲係6月尾啫咁樣。哦，咁 OK 啦嚇，吃分咁樣。我諗阿 Ko 熟悉即係你啲日本朋友，其實我諗佢哋都聽過好多呢啲傳聞等等性。你問佢話驚唔驚？喂，佢都住得喺嗰度都咁多年，其實就佢哋就未必係話咁緊張。如果咁緊張，就未必選擇繼續留喺日本。喺日本嘅點會？你喺嗰度生活嘅點會驚啊？咁即係除非係話俾你聽100%會地震、富士山爆發，跟住日本陸沉，咁你就即係恐慌，大家一齊走嘅啫。你話俾我聽30年之內咩地震機率會上升幾多咁？咁同埋日本咁大，咁究竟係即係喺關東鎮、喺關西鎮，定還是係喺即係對出海面鎮有海嘯呢啲？即係冇驚得咁多啦。我諗日本人即係由細到大都已經係同地震共存嘅啦，基本係上係。冇錯，咁如果特呢個朗普叫情況。你依家即刻要離開德黑蘭咁，呢啲咁嘅警報，就需唔需要聽？咁啊，同樣啦，其實好似同頭先講 LA 咁啊，咁就即係睇下你係，我覺得睇下你係咪住喺嗰個即係得閒嘅核設施嘅附近應該唔咯。係嗰度山嗰度咩山嗰山區區大佬。度嚟㗎嘛。嗰度，你哋兩位有冇睇過即係呢個Maverick 嗰個 Top Gun，即係啱啱幾年前最新嗰套 Top Gun。有睇過。哦，你講係咩啊？兩架飛機攻擊嗰個咁嘅即係地底導彈設施嗰個。都係炸毀某啲設施其實真咁樣。係都幾似喎個情況，即係因為嗰個山谷佢都係好險要地，即係係當然又似另一個樣嘢就係、其實如果你熟悉啲軍事嘅話，其實佢哋用 F14嘅，伊朗係比較用 F14嘅飛機多啲噶嘛，佢冇 F16噶嘛。咁而嗰時係拍 Maverick 嗰套戲，其實啊 Tom Cruise 其實都係揸緊部 F14噶嘛。咁啊，其實佢就話即係有兩個 Mission Impossible，第一個就係打粒炸彈要中正嗰個位，開咗個窿先；第二粒又係即係要中翻個位，而即刻就要爬升9個G、10個G，係 which is 係 very difficult。但 before 我走之前，我想問一問雷總，我記得你好似2、3個禮拜前你話內坦阿胡同埋 Donald Trump 好似反面喎，即係去到呢家咁嘅情況，你覺得即係嗱好多唔同嘅睇法，即係不過你覺得係咪？你覺得佢哋係即係特登係擺到明，好似係咁樣係鬧交啊？定係即係一個好似做好人，一個做醜人？即係你覺得係咪仲係佢哋兩個係嗌咗交咧？啊，哇！呢啲咁複雜嘅嘢，老實講係即係我諗呢啲嘢，即係我諗政治同呢個商場都係咁，你又唔可能永遠敵人嘅。老實講係咁啊，即係喺咩時候有需要嘅話，就做一個即係乜嘢嘅一個動作咁解嘅啫。同埋頭先我哋第一次即係都有講過，即係喺我角度嚟講嘅話，Donald Trump 即係絕對係一個即係機會主義者。OK，即係。只要係有乜嘢係有着數有利，可以俾佢攞到威嘅話咧咁其實佢就即係第二啲嘢都可以唔係太過介意嘅。呢樣嘢係佢最緊要就係可以俾到機會佢即係攞威攞彩嘅。呢樣嘢係咁啊！即係既然呢個以色列都即係做咗咁多嘢啦，已經係即係完全係控制咗個制空權啦。OK，咁樣跟住亦都係即係瓦解咗伊朗嘅一啲即係接近係最高嘅軍事嘅一啲即係即係官員啦咁樣嚟講嘅話，咁啊即係大幅地降低咗伊朗嗰個即係軍事嘅一個能力嚟講嘅話，咁啊再加上另外就係我頭先亦都第一陣講咗啦，而家個情況嚟講嘅話咧，我覺得係即係造就咗一個最好嘅實戰嘅一個試驗場啊，俾美國去測試呢個3萬磅嘅嗰個咁嘅即係
穿透堡壘式地底堡壘式嘅導彈嗰個即係真正威力，因為即係呢樣嘢係未曾試過喺實戰上面用過噶嘛。OK，即係我覺得係即係特朗普係成係即係手咧痕到咧嚇，即係要不斷去查呢個無比高去指痕先係要係即係到去到邊個位，即係忍唔住手就忍唔住人撳掣咧咁啊，我覺得係有機會都真係 any day now。佢又唔即係情況好似有兩個同事咁，一個同事就做咗份100頁嘅 report，咁咧就另一個同事幫手做咗2頁，咁但係當嗰個做大部分嗰個同事開始 present 嘅時候咧，嗰個做咗2頁嗰個就掉開咗嗰個做咗98頁嗰個同事，即係就喺度同老闆 present 啊，呢個 report 幾勁啊，做得有幾好啊咁樣，咁啊就類似係咁嘅情況。咁 Eddie 啊，迅雷不及掩耳咁就閃冇錯㗎啦。啦，Eddie 就頭先都只可以能夠攞露面咁啊，因為跟住又要陪阿老細有個 night cap 咁樣咧，真係咁啊，咁咧就我嘅第二節嘅時間好似都等望望先啊。第二節嘅時間都差唔多，以為哇阿基佬咁快已經閃咗，我都仲未講完，話要去 break 嘅時候已經係咁啊，咁冇辦法啦，咁得翻我一個人喺度嚟講話，咁啊兩個拍檔都閃咗嘅話，咁我哋第二節嘅時間就唞一唞先，咁我哋翻嚟一陣間翻嚟第三節再傾，OK？可以。